好，今日我哋踩單車，我哋兩個領隊啊嚇，咁啊去富新力，呢一作力，咁啊流淚魚，咁好啦，咁啊沿途睇下，哇係，沿途影下我哋踩單車嘅情況啦，係嘛？你好，喂，行先啦。哇！豆腐好快喎，我鼓一鼓作氣喎。好，咁我事不宜遲啦，我都要追翻上去先得啦。哇！使唔使咁快啊你啊？嚇，膽勁應該冇氣啊佢。哇！又上車，上車。咁啊幾多狗啫？哇！小心啊 ，boy， OK， 好彩我都唔係有泛之輩。好，追翻佢哋啊！一路拍嘢，一路踩啊，危險啊！但係屋企嘅觀眾就唔好學啦。啱啱俾佢過咗頭啦，今日飛啦，狀態大勇，狀態大勇。阿哥，划艇又得，踩單車又得，飛啦！咁你買咗兩間屋，跟住外資再馬都要買兩間屋。咁你唔買兩間屋，咪用兩間屋，用兩間屋。哇！兩個草場屬於邊個嘅咧？屬於呢間小學。哇！開心死啊！好，踩咗大概10分鐘、15分鐘，就嚟到呢個淚滴湖啊！真係直譯㗎嚇 ，Teardrop Lake 啊，哇幾靚！哇，如果再秋天呢個紅晒一流。咁啊，我眼前望到乜嘢咧？闊嘅青青草原。好，佢哋踩咗去啦。好，導遊話嚟到呢條橋一定要落嚟呢度影相啊！睇下個景點啊？有冇啲咩補充？導遊介紹下。呢個叫做Teardrop Lake 淚眼之湖。咁啊，淚眼之湖有唔同嘅顏色啦。而家秋天就黃褐咁樣。係啊，咁所以啊 very good 係咪？好，豆腐有冇補充？冇補充。今日狀態幾 fit 喎？啊！你要揸機啫。啊，好，我唔欠啦 ，OK 嘅。好 ，go， 好，我哋再出發啦。我哋今日行程咁啊。哇！好，眨下眼啦嚇，好快嘅，嘭嘭聲。咁啊嚟到富新力，我哋第3次嚟到。今次係用單車遊嚟到遊呢個富新力。好啦，咁兩個團友已經一早嚟咗啦嚇，咁我行先，啊，等我一陣追我，好，幾自由自在，自由就漢堡包啊，呢啲食漢堡包，好，睇下有咩做，好多嘢做，其中一樣放船仔，哇，好緊張㗎其實，雖然呢個環境係寧靜嘅，但係佢哋鬥緊艇啊嚇，鬥緊艇啊！佢哋腦裏邊就思考緊自己喺滑浪風帆上邊喺度片緊㗎啦。睇下李麗珊嗰隻船喺邊度先？哇！喺嗰隻拋地拋咗去嗰邊啊，應該就終點就喺度㗎啦。轉翻右少少。下風位嚟㗎嚇，哇！呢兩隻好緊啊，好緊啊！哦，咦，仲鬥緊喎，原來未完嘅喎，仲要喺度彎過呢個紅色波，一拋嚟好遠啊！而家頭兩位拋嚟好遠，加油啊！第二三四位爭奪得好緊要。
後邊嗰啲就拋嚟得好緊要啦。哇！呢個堅喎，呢個零日社帶出嚟，哇！幾開心。哇！有一架單車，喺度見到啲馬，呢個係最近㗎啦。哇！幾悠然自得。哇！有一架單車見到咁多花喺度，靚到。呢度就係傳說中嘅巴提雅。好，咁阿葉帶我嚟呢度咩話？呢個即係湖邊退休嘅咩啦？你睇嗰邊我整到玻璃。呢個叫咩名？巴黎真名 Loughton 盧頓。哦，Loughton 即係盧頓嚇，Loughton Lake。咁啊，巴提雅。咁呢個係見到我間望唔住啦，咁咪當傻嘅咩？呢個就係阿葉嘅理想嘅湖邊小屋啦。呢個係幾恬靜喎，幾悠閒喎。係啊，very good。好，咁啊，最後一個湖啦，今日去咗3個湖啦。有 Fulton Lake 啦，有 Teardrop Lake 啦，同埋呢個 Loughton Lake， 係咪冇噶啦？湖嚟講，遊湖 tour 今日完結啦。今日完全冇 shopping 嘅元素啊嚇，親親大地、親親大自然。今日主要係一家講嘢黐嚟近，再老啲嘢死得實嘅。好啦，拜拜 Loughton Lake。咁啊，今朝早嘅單車遊咧就差唔多結束啦。咁緊接咧就係同我之前並肩作戰嘅樂視嘅隊友 Vincent 啊，咁啊飲下茶吹下水見個面，咁佢都離開咗香港都成2年幾啦嚇，咁啊好 thank you 佢啦，佢揸咗2個幾鐘頭先過嚟呢度，係啦，咁就。都多謝呢2位領隊啦，係啦，咁啊設計咗一個咁好嘅單車遊俾我哋，俾我去感受一下 MK。Thank you 啊領隊，辛苦晒。好，去，你係咩？啱啱過馬路啊！你係咩嘢？佢係領隊。破風員。咩賽風員啊？破風員，你係破風，你喺前邊係咪？有了破風員，破晒啲風，等我哋後邊踩得舒服啲啊！真係偉大。咁好啦，今日嘅單車 tour 就完啦，係嘛？翻去咯喎，辛苦晒2位領隊啊！正啊！好。好，當我哋翻到嚟屋企嘅時候。咁就係啊，揸車度係咪呢架傻佬？佢泊咗呢邊喎，應該隔離屋喎，Vincent，隔離嗰邊啊，隔離嗰行啊，係隔離嗰行，係啊，隔離嗰行，拍翻佢先，係拍翻佢先，應該嘅擁抱再嚟過嚇 ，OK。Hey man, nice to meet you, guys. 喂，我全部嗰啲英文噏晒俾你㗎啦，犀利啫，好嘢啊，好流利喎英文，英國歡迎你，好嘢，哇，好，喂，坐一陣帶你去食車仔麵好嘛？好嘛？你嗰邊有冇車仔麵㗎？冇啊，冇喎，真係車仔麵。帶你食車仔麵。大茶餐廳有冇嗰邊？你中意啊？嗰邊都冇啊？咁好痛苦喎！佢有咩酒樓嗰啲嘅？佢將啲即係佢似中餐。車仔麵唔係重點，奶茶先係重點。因為我知你中意飲奶茶，所以帶佢去食呢個車仔麵奶茶。好，我哋喺 Milton Keynes 嗰度附近去揾車仔麵食。咁如果去揾車仔麵食有車嘅朋友點做啊？梗係揾位啦，第一時間。係咁啊！估唔到喎，嗱，我真係咧個大分你出醒啦，靠今次
即係你嘅當地人話俾我聽啦。當地人 Milton Keynes 咧係有好多個停車場係唔使錢嘅。係冇錯啦睇下呢隻紙，冇錯啦，仲有我都係未試過啊，都唔少位添啊，好多位喎。 OK，係咁想食呢個正宗車仔麵同埋杯熱奶茶，聽講好好味嘅，咁我哋而家去啦。咁啊拍呢度記得啦。咁呢度邊度嚟啊？睇下前面哇好嘢喎嗱，認下呢間教堂啦 Church Street 呢條 ，Church Street 係啦。咁啊沿住一路去咧，就去到即係大路，呢個車仔麵嘅地方啦。你睇，哇幾多位？free 㗎，free 㗎。咁點解喂？最重要未講，點解呢個停車場因為咁多免費停車場嘅咧？點解原來呢一個 council 係好有錢嘅，有錢人係嘛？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呢個就係 Milton Keynes 啦，MK。哇！大家可以考慮下呢度啊，好覺得幾好啊， OK，空氣又唔錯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好，我啲哋人又友善，有 like，真係好，真係 OK 啊，真係 OK 啊，真係呢度真係好。好啦，好舒服係啦，而家咧唔好講少少，好舒服即刻要試一試今次介紹嘅呢度咧，當地車仔麵，有一間好出名嘅車仔麵，車仔麵冇錯，最緊要係杯奶茶，杯奶茶，要杯奶茶出名好飲，佢令到你好似翻咗香港嘅感覺，正啊！正。諗呢度啊，諗呢度啊，係，我嚟呢度睇埋樓添啊，係。